呢、这個劇集係一個發生喺觀塘嘅一個都市愛情動作連場嘅輕喜劇。我哋呢套係一個都市愛情小品喜劇啦，好人性化啦，好貼地啦，同埋好浪漫嘅劇。在城市的都市之間的一個冒險故事，很現實又很不現實的處境喜劇。你和我的故事是講一些大家平時不太敢講的一些、日常發生的一些小趣事，而是一套愛情處境喜劇，包括有一些那麼多色情的元素的少少而已。我本身想寫一套關於香港人愛情的經驗的一個劇。點解揀觀塘呢？因為啲人好似話觀塘塞車啊，又成啊呢樣嗰樣咁樣。嗰次啲人對於好似呢個地方好似覺得有啲偏見，但係咧喺呢個咁好似好唔舒服、好 unpleasant 一個環境之下嘅人嘅生活，或者佢哋點樣翻工咧，或者啲人成日話啊觀塘好乞人憎、好塞車又成咁，但係入邊翻工的人不是一個咁模糊的面孔，咁我想將呢件事即係觀塘。好 buy 啊！導演林子榮佢嗰種新鮮啊，因為佢好年輕啦，而且佢對於愛情觀嘅睇法啊，好特別啦。咁佢對於呢一個都市入邊身處唔同人嘅身份，佢哋點樣去面對佢哋嘅生活，有一個好得意嘅睇法。而呢一樣嘢係我哋可能已經去到中年嘅時候，未必會知道他們現在年輕人的想法是什麼，所以就我們大膽地就開了這套劇。早晨早晨哇，好塞車觀塘真的。今次劇入面的角色叫做華哥，他是一間廣告公司裡面的 Creative Director， 他是非常喜歡和不同的新的異性去交往，玩到個人有少少玩壞了，咁就更加想嘗試利用自己其他嘅新發掘嘅天賦去滿足佢身邊嘅女性。其實喺我哋開呢個劇嘅時候咧，第一個要定嘅角色就係黃宗耀啦。坦白講，好耐冇睇過阿 Greg 作為一個演員嘅身份喺一個鏡頭面前嘅演出。阿 Greg 係一個好好嘅演員嚟嘅，佢嘅創造力又好好啦，外形又好啦。咁所以我覺得，既然我哋有機會去拍一套劇，我很希望 Greg 可以用一個演員的身份，是真的在觀眾面前演戲給他看。我今次的角色呢就是做 J 姐，她是一個突然之間爆紅了的歌手，但是呢爆紅了之後呢，她有少少一朝得志就語無倫次，就成日周圍在發癲，在裡面就最主要就是跟華哥那條線有多少床戲啦，裡面是基本上佔了半集，但是這個床戲是包含了很多動作啊，很浪漫啊，很搞笑啊這樣的情節在裡面。J 姐，五分鐘了喎，攰咩？哇！真的很攰。下交完嘛？我記得第一場戲就是已經拍床戲啦。咁基本上我都係有少少熬底嘅，拍之前就話：哇！第一場即係已經係最激烈嘅床戲啦，點搞咧咁樣？咁但係去到嘅時候 ，Greg 係一個好好嘅演員啦，令到我呢一個比較叫做話新啲嘅人係放心好多啦。咁所以同阿 Greg 嘅合作係非常之安心，因為佢係好專業，同埋令到對手非常之放心嘅一個演員。Jerry 就是一種自帶喜劇感的人，他是很有力量和很有感染力的，所以件事的個 chemistry 有幾好。我很 surprise 其實 Jerry 他是一個很聰明的演員，在試的時候他一點就明白了。好好啊，好好啊，好好，準就完全一樣。好啊，說了我要做嘢了。好啦好啦，拜拜 BB。 拜拜。你沒有說 BB 的，拜拜 BB。
我好多主要演員咧，其實都唔係演開戲嘅，但係佢哋俾到我嘅嘢就幾特別。譬如 Aaron Lee， 因為可能佢做開主持，佢係唔會 NG 嘅，佢講嘅好清楚，坐對白一嚟就講到。我今次喺呢套劇入邊嘅角色咧，就叫做小雲啦，係一個20頭嘅一個少女嚟嘅，然後有一個好 sweet 嘅男朋友啦，跟住之後咧，佢哋就係好痴纏嘅一對嚟嘅。佢嘅世界咧就淨係得愛情係第一嘅啫。小雲咧係我哋。呢一個劇入邊第二個最快定到 cast 嘅一個角色嚟嘅，佢 cast 咗之後咧，導演就已經覺得，哎，呢個係不二之選啦，一定係要佢做，因為佢本身就係小雲。小雲佢本身嘅性格咧，同我自己就唔係好似嘅，因為首先我唔係愛情排第一，我工作排第一先嘅，同埋佢同男朋友 sweet 嘅時候咧，嗰個肉麻程度咧係我本人係唔會做嘅。咁所以你話咧，如果我同小雲有冇啲類似嘅地方咧，我諗係。樂觀同埋把聲就係 keep 住呢一個 pitch 咁樣咯。今次覺得同 Ready 個火花夾得好好咯，由第一日試戲，已經將好多即係生我人嘅一啲隔膜已經可以埋走曬啦。Ready 就咧，我問你啊，如果有10個愛我，你有幾多愛？19.5。咁少？你問我，我有10個愛你，有幾多愛你？有10個愛我，有幾多個愛？我有200,000個喎。我今次个剧的角色叫阿当，是一个同志嚟嘅。个剧本题材都日常嘅，本身身边都有啲好基嘅朋友，咁我就攞佢哋做 reference， 即系我平时同佢哋点样相处啊，佢会点样 way 嗰啲咧，咁我就可能摆咗落去我呢个角色入边。哎呀，自己谂嘢，你哋唔系一齐住，咁做咩结婚？莫俊明都是很 charming 的一個人，他的情深啊，他的喊啊，幾好睇嘅。我知道導演應該幾中意 MCM 嘅，因為 MCM 靚仔。我一直都覺得 MCM 是一個很有演員嗰種質地嘅，因為每一當他去投入演一個角色的時候，其實他的感染力是很大的，但是他很慢熱咯，即係佢需要有一個人去 push 他咯。所以在这个劇入面我 push 得最多的是 MCM。 这张不错啊，可几这张几好啊，可作壮一点的，作壮一点，作壮一点，大声一点，讲一点对白出来，讲完它。是啊，结了婚了。哎，我跟 husband FaceTime 啊，你走先啦，你走先啦，你自己走啊，不要那么湿碎的东西好吗？我好記得有一個位置就是撞到威威那一場，因為跟本身傾嗰個想法有啲唔同啊，即係我見到 X 我係驚嘅，但係點知去到真係 roll 機嘅時候，突然之間變咗係好 welcome 佢嚟，哎你嚟嚟啊嚟啦陪我啊咁樣，我代入角色嘅時候嗰個想法有少少轉唔到啊，跟住嗰刻我有少少做唔到。跟住好撚大壓力，阿田嗰陣時係 push 我嘅，啊你試多次，你試多次，咁嗰陣時我開始 feel 到有壓力咧，我就同佢講，我話你俾我飲啖水先，係，即係我要揾方法令自己 calm down 翻先，咁我就嗰下我話我唞一唞先，我唞完我翻嚟就得㗎啦，我就點樣諗都唔理啦，總之依家就跟翻依一個 flow 去啦，都多謝佢 push 到我去嗰個位啦。我的角色就是Oliver 啦，咁佢同阿Don 係有一個 long 啲嘅關係嘅。導演 Nora 佢有一日無啦啦 message 我話：喂，我哋有個角色想揾你做，係做 MCM 嘅男朋友嘅，有得錫佢嘅。咁我就好，我哋 MCM 感覺好靚仔啦，佢真係好靚仔啦。今次喺劇入面嘅角色就叫 Nigel 啦。咁佢就一個 fresh grad 咯，喺套劇入邊咧就係講緊佢同另一個女仔嘅一啲關係，即係個大學嘅 best friend。第一次收劇本嘅時候，我就即刻去揾，咦邊一 part 要去展示我係男啊呢個特別嘅角色，跟住我揾即係唔多呢樣嘢。跟住之後有一日我就即係同導演開始有啲嘢傾咧，跟住我就問佢：喂，點解完全冇任何 label 或者冇任何嘢嘅？跟住話，因為我覺得就係唔應該有任何嘢咯。哇！嗰下我係覺得終於有人明白我諗乜咁樣咯。阿詩可能又係做開 YouTuber， 真係好口齒伶俐，同埋佢係唔知點解第一次見佢都有種幽默感喺度，咁係好幫到我哋嘅。
阿星做得很好啦，同埋佢落咗好多功夫。其實佢喺個角色入邊，即係佢嗰啲肢體形態啊，佢孭住個背囊係點樣啊？我知道佢背後自己落咗好多功夫，做咗好多功課。我第一次見阿星嘅時候，我哋對戲啦，嚇呢個係 Nigel， 因為佢真人同戲入邊嗰個角色嗰個性格，我覺得係反差都幾大，因為佢個真人就係、是。好酷啊，唔係咁出聲啊，所以我一開頭同佢對嘅時候，我有啲驚佢嘅。但係我哋對戲嘅時候，佢又會好幫我啦。即係點啊？我哋啲場戲點算啦？夾多幾次啦，唔緊要啦。總之你當係工具人，利用我得㗎啦，你唔使理我咩感受嘅，你鬧我啦，你打我啦，冇所謂㗎咁樣。Coco 佢本身演出經驗係唔係好多，所以都見到其實喺現場好容易緊張。咁但係佢一放鬆一自然嗰次咧，就好似呢個角色。咁佢拍埋 Nigel 呢一 pair 都係最温馨舒服嘅。咁我今次劇入面嘅角色叫 Beatrice 啦，咁佢係一個肥妹啦，咁好似我咁樣啦。咁其實佢係一個比較唔係好善於表達自己，但係其實佢即係內心係嗰啲好多小劇場嘅人嚟。即係劇面亦都會見到啊，其實佢對好多嘢都會有啲好動嘅反應，但係好多時候都已經習慣咗唔去表露出嚟咯。我哋其實喺 casting 嘅時候都見過好多肥妹㗎啦。阿樂言咧，佢係最 cute 嘅一個咯，因為佢其實喺個劇入邊，佢就好似一個隱形人一樣，基本上冇乜人注視到佢嘅存在。咁我覺得阿樂言佢係真係。非常之稱職啊！有陣時拍緊嘢嘅時候咧，佢都好似好靜靜地坐埋一二角，都好似係一個隱形人咁樣嘅。今次係真係我第一次係 official 拍劇咁樣。其實一開始我係超級緊張嘅，始終真係得到一個角色去做拍攝，其實都好少機會嘅。但其實當我真係拍嘅時候，我係好 enjoy 嘅。我今次呢個角色叫阿 Jo 啦，佢係一個健身教練嚟嘅。咁咧我就遇上咗就係 Beatrice 啦，咁佢係一個好可愛嘅小肥妹咁樣啦。咁跟住本身我係想 sell 佢嘅，但係慢慢我都變成想幫佢嘅一個健身教練咯。初初同導演溝通嘅時候咧，導演都有同我講話啊，佢好驚㗎，佢真係同佢嘅角色差唔多㗎。但係今次見到佢真人咧，原來唔係喎。頭先同佢傾偈，原來佢都話其實我成日都好想講嘢㗎，不過我個角色所限咧，我就一定要咁。我覺得佢係一個非常好嘅演員。Vivian 早晨，早晨，早晨。五分鐘之後開會。仲吃早餐的店啊？你，我看了你份 key whistle 了，又藍又白，我怎麼 sell 下？用下腦啦。Vivian 的性格就是比較進取啦，她很清楚知道什麼是對她重要，什麼是對她不重要的，例如工作上面的表現啦，對她來說是重要的。有乜嘢唔重要就係別人對佢嘅評價咯。靚妹就認識咗佢好多年啦，我好多謝佢對於我哋嘅信任啦。李以文佢有一啲 sex scene 嘅，我好記得拍之前我有問過佢底線係啲乜嘢啦咁。咁啊李以文係九秒九嘅，即係完全諗都冇諗咁樣答我，就係冇底線嘅喎，拍你哋想拍嘅嘢啦。哇！我嗰下直情覺得哇，佢真係一個女演員，而且仲係一個。好勁嘅女演員。其實作為一個演員，其實成日都會想試一啲自己未試過嘅嘢嘅。咁我覺得今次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嘗試咯。田監製就以往嘅合作都係大家都係演員咁樣去合作啦。但係今次佢就用一個監製嘅身份咁樣去合作。其實我覺得佢好俾到信心我哋演員咯。譬如可能有陣時喺個戲上面。點樣會做得比較有趣，或者個節奏係點樣？即係佢會俾到呢啲指引我哋啊！哎呀，我哋呢度地方選擇啊，要你咧咁樣上嚟，真係唔好意思喎、啊。嗰幕一幕要停一停嘅，點？跟住就諗啦，跟住就笑。我哋呢度咁细，仲要你亲自上嚟，点好意思啫？系咁，我啲细嘅麻烦到你，我梗系要亲自上嚟同你赔罪噶。咁我今次喺呢个剧度就系一个好能干嘅女性嚟嘅，咁但系咧就因为咧佢一个楼奴啊。咁我為咗一層樓咧，就即係好多生活上面嘅嘢咧都要捨棄，即係冇辦法好好咁樣生活啦。為咗一層樓，其實好典型香港
扭路的狀況。哎呀，好耐冇出街食 lunch 啦。又是你話我哋一起儲錢供樓的嗰陣時辛辛苦苦儲首期都係咁噶啦。依家咪又係咁。點同呢嗱，我哋將每個月租樓嗰啲錢攞嚟供樓，咁供完層樓，層樓係我哋嘅，咁即係啲錢又去翻我哋度啦。咁總好過每個月俾萬幾蚊幫人供樓啊。咁又係。Yoyo 馮海瑞冇得彈，睇得出佢一個非常之中意演戲嘅新演員，冇嘢挑剔噶。佢一演 Winnie， 你就相信佢係 Winnie 嚟噶。同阿田監製嘅相處啦，即係佢真係俾咗好多信心我。我好中意演戲，但係我係一個好冇自信嘅人嚟嘅。跟住佢成日會話俾我聽，好好啊，即係唔係淨係一個工作機會，係佢話俾我聽，我做到咧。即係嗰個信心對於演員嚟講好緊要嘅。咁我喺呢套劇嘅角色叫做阿澤啦，咁就係 Winnie 嘅男朋友。咁我嘅角色性格就係一個好安於現狀啦，乜都冇所謂啦嘅一個人嚟。今次。跟他都是一日戲啫，但係大家都很清楚自己的角色要做啲咩啦。我覺得 Yoyo 馮是一個轉數很快，做戲的時候他的 sweet 樣係幾正的。林耀星咧，我覺得去演阿澤啦，即係 Yoyo 個男朋友，其實寫咗真係幾蝦人憎嘅呢個角色，即係又唔做家務，之後又當女朋友老闆，都有啲唔體貼嘅。咁但係林耀星佢一演咧。佢就俾咗呢個角色一種可愛，一種温柔。咁就呢 pair 其實係好好睇嘅，我幾滿意我啲配角嘅。因為其實始終篇幅唔係好長，我哋得八集，每集20分鐘，而配角更加係出場機會少，所以你一定要係好短時間之內演到嗰個角色。我呢啲角色都係因為喜劇嘛，所以啲特徵要好明顯，性格要好鮮明嘅。咁大家都做到嘅。同導演傾偈嘅時候咧。我就會發覺，誒、哎、導演都幾得意喎，即係佢真係一個廿幾歲嘅細路女咁樣咯。佢中意玩毛公仔啊，佢中意 Pokemon 啊。佢唔係一個好叻同你喺傾偈上面溝通嘅人。咁所以最初嘅時候，我坦白講，我有少少咁多擔心嘅。但係當我睇到佢創作劇本同埋去到現場嘅拍攝，我就睇到原來咧有一啲人佢係要透過佢嘅創作去同你溝通。他是一個很瘋狂、天馬行空的導演。沒想過他一個妹妹仔可以是 carry 到這件事的，這個是欣賞他的地方。啊，這個女仔真的很有趣啊，她很多樣化，我覺得那件事是。作為一個新導演，即我會很欣賞她，就是她很清楚自己要些什麼的畫面，即她很多她都很 confirm 的，即我覺得這個很好啊。當我跟他進入拍攝的程序的時候，我很欣賞林子榮這個導演。我經常看著他的時候，我都會想、哎、其實我自己看回我自己二十多歲的時候，可能我都是一塊飯這樣，但是他真的很厲害，他懂得透過他自己的文字去講表達他自己想講的東西，他懂得透過鏡頭去將他的創作拍攝出來，你看得出他是真的很喜歡拍攝和很喜歡創作。跟他拍完這一次的劇集之後，我成為了他的 fans 咯。我很喜歡你啊 Laura Lam。 我很幸運今次的這個劇有杜太做田雨妮做監製，認識他之前我都沒有想過原來他對製作有這麼多自己的想法，有這麼多自己的經驗。我覺得他最幫到我是幫演員最美的狀態，因為我寫劇本或者我心目中這個角色是怎樣怎樣呢，我有我自己的想法的。但是譬如這個演員做不到，我真的永遠塞在中間而去不到我想要的效果，我就會跟個演員用他的方法教他、啊、你要這樣這樣想，這個演員你要最記住哪個哪個位置，那演員就會很快做到。因為到、田雨妮已經有很多年演戲經驗，所以他會知道演員的腦是怎樣轉，他會知道演員是需要什麼指導去幫他。咁今次同完田雨妮合作之後，我都覺得對我日後點樣同演員相處、同演員溝通，其實係 smooth 咗好多。因為導演睇嘅嘢同演員睇嘅嘢好唔同，我嘅 concern 係成套戲點樣個結構點樣，呢場戲一個主題係咩？但演員係諗一個角色，或者呢一個 moment 我要做啲咩？同埋有啲情節動作設計都可以幫我諗嘅。我覺得有佢喺度，我係放心好多嘅。其實我覺得做演員是一個比較自我的工種來的，
即係諗住自己嘅角色點樣做啫嘛。就算你同人哋去合作啊、配合啊，其實係需要，但係自我多啲嘅。但係當要做監製嘅時候咧，你要同可能唔同嘅演員溝通啦，同導演溝通啦。我覺得有一樣嘢好嘅就係我演咗呢廿幾年戲嘅，對於演戲嘅經驗，我可以帶到落去做呢一個監製今次嘅角色入邊。咁但係你話好多其他嘅production 嘅嘢咧，其實我自己都覺得我自己係一個新人嚟嘅，都係不停咁樣學習。當你見到咁多人一齊喺個現場嗰度開工，就係為咗做好一件事嘅時候，嗰種感覺係好感動同埋會好珍惜咯。咁所以我好開心我自己今次係呢一個劇集入邊嘅其中一份子。1, 2, 3! 这个是我们第一次的劇集的 project。好多谢这么多位工作人员和演员，多谢你们。多谢多谢多谢。辛苦了。我希望我们可以下一次可以有再多的 project。Yeah! 第二位出到嚟呢一套劇睇嘅觀眾，佢哋都梗會有一條線係可以同佢哋 connect 到嘅。希望可以快啲有第二集，可以再繼續見到呢套劇入邊台前幕後嘅人咯。一定要啦，機要開第二季啦。如果有第二季，梗係想再做啦。咁梗係想拍第二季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哋有機會開到更加多嘅劇俾大家睇。所以希望長拍長有啦。